Hello YouTube，我哋今日咧就係嚟到玩什麼字頭啦。咁玩邊關咧？等入到關你哋就知㗎啦。希望就唔辛苦啦。其實我發覺咧，呢個什麼字頭嘅公會咧，係冇咩人講嘢，好特別。我見到佢哋玩邊關。你做咩唔聽？一定要輸，打高級就用石啦。咁用石你哋唔好介意我，因為我今日要用3石先得嘅。咦？咩嚟？用海獸喎。海獸嘅做法，前緊好似唔似喎。咁我用邊隻咧？我就係用呢個叫做妲己嘅一張牌，一陣唔出嚟嘅。妲己領導我先睇到水標，先睇到咩決定？我真係用石打怪啊！我要食幾粒石？3個我覺得要食。我都買難聽嘅啫，睇呢隻，我真係好驚。好驚！都話佢防擾啫嘛，唔係話防擾啫嘛，死嘢啫！唔知有冇勁唔好㗎？咁快出啲隻搞錯啊！啲雙體共生，好難玩。好彩我冇帶筆釘。哇！咁快搞錯啊！點可以咁㗎？我攻就得。可能呢段片要分拍玩㗎咋。用 GG。係咪咁快 GG 啊？Oh yeah！真係要 GG。咁快用咗粒石，不過已經係攻死佢啦。用獎咗粒石，好怪我，竟然好怪。我估應該唔會難打過之前嘅呢啲小怪嚟嘅呢啲。呢隻爭少少攻唔死，應該有幾萬至10幾萬起估，呢隻要小心啲。我要攻死佢先，因為我試過幾萬，即係好高攻落去嗰度，但係我攻唔死佢，然之後佢幾十萬還返畀我，冇變態呢隻。哇！好勁！唔係咁絕啊！咁死，好絕！
呢個15，OK 嘅。20秒又俾我排住。應該跟咗4句啦，就算剛熟都哇！仲飲啲芝士，睇都乾咗。根本就喺度。出邊嗰啲聲咧，你哋唔使睇電視嘅。但可能你聽唔到電視機嗰啲聲咧，唔知你聽唔聽到？因為好大聲㗎。6點㗎，雖然我都睇聽嗰啲啫。我成日新聞喺大陸關，我開埋彈機，哇！補充唔送多一時間，暫時。不過都好煩，要用多一時。風化豬，排都有6日㗎。好，繼續啲，仲有一隻呢個高級嚟㗎。我再嗰條隻啫。攞個風化豬出嗰度。好，咁就試咗一，用咗2粒石搞咗，仲要唔知佢會跌緊。不過我都好貴，玩熱嘴嘛，你做乜我？你最嬲我都係3成先，係過一關一次3成，跌緊啦！仔啊！搞錯啊！咁其實而家咧，我覺得什麼都好啦，因為
先？係喎，仲有一個族嘅喎，我哋嗰陣你哋有同一個族咩？你俾我聽下先。因為呢隻我以前講咗。咁你講翻中間呢個聖誕嗰陣。我記得呢個係好似啱嗰種食嘅，呢種嘅。我等我攞手先。呢個都係。好。點解俾我轉咗落啦？我然之後對住翻好中意啦，係啦。咁我之前抽咗張新卡喎，等陣先。就係呢張新卡啦，呢張就係我抽嘅新卡月期。我要將佢中咗佢，應該會記錄記錄。哇！呢隻黑狗我自己中㗎，係咪呢隻唔知咩微鷹自己中？真係好難中嘅。50張。呢張都係我抽嘅，但好似廢啊呢張。跟住應該都差唔多啦，係啊，差唔多啦。好啦，拜拜。都係講翻嗰句啦，如果你中意我啲片就 like 我啲片，如果你想繼續睇我啲片就訂閱我啦。如果你訂閱我，我都會繼續出片，不過最好係訂閱我啦。拜拜。